大家好，欢乐的时光过得特别快，眨下眼就要同大家讲拜拜。哇，一季就咁鬼快就完啦，真系好唔舍得大家。但系唔紧要，喺最后杀火日，希望呢只好嘢咧可以帮到大家收复翻少少失地啦。即系之前讲真啦，都系嗨多个 like 噶啦，系咪先？唔紧要，最后希望衰家就食美糊。OK， 好喺未推介我呢只心水之前咧，希望大家继续 CLS 我哋 share like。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哋乜都好，最紧要多多支持，或者睇晒我哋有史以嚟嘅片。不过如果你要睇晒嘅话，你都唔卵使瞓噶啦，千九几条片有排你睇。OK， 呢个时间推介啲好嘢俾大家先吓。嗱，睇翻呢个场次711啦，就系、是、沙田啊，二班千二6.5倍嘅骏马风采。咁我睇下佢点跑啊！嗱，出闸咧呢只马都几快噶，你睇到格仔衫嗰只黄黄地色啦，而家啦喺前面嗰只11号嗰只就系呢只骏马风采噶啦。咁佢嗰个跑法就非常之简单直接嘅咋，都系跟前至走。咁啊，亦都可以自己放又得。如果你系冇马快嘅，佢自己放；如果有马快，好似呢只咁啊，必长胜嗰啲喺出边咧，咁佢咪留翻喺二三位咁样咧，折系 OK 啊。嗱，咁啊呢一场咧，其实个赛事都嚟前置嘅，最终都系前置嗰几只啊。咁你睇到。仲有嗰啲話贏頭馬嗰只咧，夢想成金喺出邊其實蝕曬位啊！但係佢咁都贏到，咁啊前邊啊必長勝啦。跟住咧喺內欄咧，其實慳曬位咧，呢只駿馬風采咧非常之好。咁亦都有啲心之行啊嗰啲，咁亦都係前置啊翻翻嚟嗱。呢啲位咧諗住有機會俾只必長勝 block 喎，但係只必長勝又埋欄喎。結果咧有一條私家路咧。骏马风采就系咁砌，系咁砌。蔡明少近期都系蔡明少主理呢只马噶啦，跟住外边哇又有啲梦想成金啊，中间有心之行啊，同埋必长胜呢啲嗱，嗰两只就有少少力弱噶啦。跟住我仲谂住里边嗰只有机会偷鸡，点知呢只真系哇梦想成金一好翻啊！真系始终佢呢只马都有啲质地啊。咁啊，最终咧都系输少少，咁啊冇办法噶啦。喺二班咧输俾呢只短头咧。我自己覺得都有啲交代噶啦，咁啊今次個檔位咧同上次爭咗少少，今次就9檔啦，咁啊佢前一次就6檔嘅，咁所以咧但我覺得佢亦都唔會好熱噶嘛，呢只馬都有啲分頭俾大家，因為熱門嗰啲都係金鑽貴人啊嗰啲會偏熱啲啦，咁所以我呢場咧睇睇我推介先，走位啊！唉，殺科戰啊！見到日子真係幾有啲唔開心啊！7月16日啊，星期六第10場7號駿馬風采，我覺得呢只馬咧如果正常發揮到嘅話咧，三甲應該穩陣嘅。希望呢只馬可以喺呢個殺科日幫到大家。另外，好拍檔張老師都有啲好嘢推介俾大家啦。咁佢有跑冷啦，亦都有一隻重心推介俾大家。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。嚟緊我哋咧都會有好多足球嘅直播啊，甚至乎嚟緊咧世界盃都好多搞作啊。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。記得 CLS 我啊，如果唔係我會嬲嘅。OK， 拜拜。